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朱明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 Daly City 94014睇一間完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呢度係車房，車房左邊咧仲有隻門咧可以入去樓下單位。好，跟我上嚟樓上睇下先。哇！一入嚟睇下呢個客廳幾大幾闊攞，一辣窗對住街嘅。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鄰近三藩市，搭車停車都咁方便噶。嗱，仲留翻個火爐。嗱，客廳過嚟咧，呢個就係飯廳。呢個飯廳都好大噶，一樣有窗啊。隔離就係廚房，先嚟睇下啲房間先。樓上咧就3房1廁，嗱可以拎包入住噶啦。嗱，睇下個洗手間先。呢個洗手間都好闊落噶，一樣咁光猛，一樣有 skyline 嘅。樓下咧就係一個套間，仲有廚房添。好，睇埋啲房間先。嗱，呢個咧就第一個房間，一樣有窗，一樣有入牆衣櫃，對住個 backyard 都好大㗎，有無限嘅發展空間。嗱，過嚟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哇！呢個主人房夠晒大啦，一辣窗，仲有 view 㗎，對住個 backyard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個衣櫃。旁邊呢度咧就通翻出嚟呢個廚房嘅位置，呢個廚房都好大好闊落㗎。嗱，廚房旁邊呢個樓梯落樓下，嗱呢度仲有個細嘅房間，可以做書房或者嬰兒房都得嘅，一樣有入牆衣櫃。好，跟我落嚟樓下睇下。嗱，樓下一落嚟呢條罅巷咧就係啱啱入門口，左手邊車房嗰個門咧一直入嚟呢度，呢度入嚟咧就係車房。先嚟睇下樓下嘅單位先。嗱，樓下單位，哇，對住個 backyard。嗱，呢度咧有個 kitchen 嘅，嗱呢度有個好大嘅房，又有佢個衣櫃。嗱，過嚟呢度咧有佢洗手間。呢個樓下咧就有個套間嚟嘅，仲有 kitchen 嘅。跟住咧有隻門咧又可以直接出去個 backyard，又有窗嘅。我哋先嚟睇下個車房，先再出去睇下 backyard。哇！呢個車房都好大好闊落噶啦，停一部車係冇問題嘅。呢度咧交通方便，停車又方便，仲有好多空間。嗱，乾洗衣機放呢度又得，做儲物室都仲得。嗱，呢度過嚟咧，仲有好大嘅空間，仲可以間多一間房都仲得。好，出嚟啤一睇下。哇！啤一都有無限發展空間啊！呢度過翻嚟咧，就呢隻門咧就係啱啱樓下單位出嚟啦。係咪好靚咧？記住買屋一定要揾朱咪哥啊！